阿星你喺度做咩啊？星啊？咩唔得閒？你喺度做咩嘢？影相影相。你喺度做咩嘢？跟底褲嚟。哎呦，哎，爽！你好啱嘅，真係得閒冇嘢做啊！嚟 say hi 下你，係啊係啦。呢班靚女喺度煮緊今晚嘅餸，家陣煮緊咩餸啊？咩餸？呢個係咩餸？掃下掃下。羅漢齋餸。哦，喂，上到山都仲有羅漢齋食，係幾咁美好的。呢位大哥喺度掌住嘅，佢哋煮緊菜，睇下有冇偷工減料。仲有咩嚟㗎？兩斤雞。哦，撚五燈雞都有，幾正。